喂，你乜水啊？咪恃住自己靚仔度亂行喎！我哋都唔識。我睇得出你個人好真，又有愛心，做朋友真係一流。但我真係唔識你。喂，我就係第12人喎。哦，第12人，我都係。同埋呢邊啊！本期節目由懂追求嘅嘉士伯傾情贊助，多謝老細。眾所周知，今年嘅世界盃又準備開波啦，而粵語裏邊有好多獨特嘅足球術語，有啲仲運用到我哋嘅日常用語當中，所以呢期節目就同大家分享下呢啲有趣嘅粵語足球術語。唔得喎，呢度有專家，佢都着晒呢啲衫啦。開波啦喎！第一題揼波鐘，拖時間。你睇波喎，做咩你？讓菜啊！鄧嘅波鐘，小生答嘅係啱嘅。第二題，波係圓嘅。呢個超出名，睇波冇可能唔知呢句説話。波唔係圓嘅，唔好放。波都係圓㗎啦。係咯，咩波圓㗎？就係一場好經典嘅足球比賽，因為大家都以為嗰隊要輸緊㗎啦，跟住突然間佢一個超級大反超，跟住嗰個解説員就突然間講咗一句：足球係圓嘅。到底在諗什麼？未到最後一刻都勝負未分，因為波係圓嘅。喂，乜突然間呆晒嘅？諗緊咩？我突然間諗起你唔使摸我㗎，你諗下諗下喂。嗰年嘅利物浦，2005年歐冠決賽，利物浦落後3球嘅時候，我緊張到氣都唔夠膽唞，但心裏面一直幫佢哋加油，不放棄、不拋棄咁支持佢哋。結果紅軍直接逆風翻盤，上演足球史上封神嘅伊斯坦堡爾奇蹟，造就絕佳時刻。咁耐嘅事都記得咁清楚？呢個絕佳時刻嘅誕生，唔單止因為利物浦球隊對極致嘅追求，仲因為我哋每一個球迷、每一個第12人嘅力量嘅支持。真正懂追求嘅球迷，唔單止會喺球隊風光嘅時候喝彩，更加會係因為佢哋喺低谷嘅時候不離不棄。當其時喺宿舍同班室友一齊慶祝嘅場景，我記一世啊！話時話，嘉士伯其實都係利物浦嘅第12人。利物浦因為對足球信仰有追求，而嘉士伯因為懂追求，而同利物浦一齊同行咗整整34年。風光嘅時候一齊歡慶，低谷嘅時候共同堅守。咁真係絕佳第12人喎。作為忠實嘅粉絲，就算今年利物浦起伏不定、戰績不佳，我都依會為佢哋加油。咁我班舍友，你今年同邊個一齊睇波？喂，講出嚟嚇死你！首先當然係嘉士伯啦，跟住仲有黃宗澤，佢都係第12人嚟嘅。嚇！哇，仲有黃宗澤喎，而且呢個球員兇度都幾真實喎。梗係啦，呢個係嘉士伯為利物浦應援嘅視頻，唔單止復刻咗利物浦嘅球員通道，連紅軍上場前拍隊徽嘅經典儀式都有啊！睇到絕佳時刻嘅剪影，我又諗翻當年追求嘅記憶啦。哇，你係利物浦嘅球迷都咁好福利㗎？佢係嘉士伯啊嘛，佢唔單止懂球，更懂我哋球迷。今年就推出咗全新嘅足球主題罐，繼續為我哋嘅熱愛加油。每一個絕佳時刻都係我哋第12人一齊見證，一齊在場。有埋嘉士伯先係真正嘅絕佳時刻啊！我哋做緊咩？我喺嘉士伯官方視頻下面寫咗俾利物浦球員嘅出征應援語啊，分分鐘可以直達硬飛路啊，俾全世界睇到。紅軍永不落幕，出征順利。下一題，醫院波，俾啲機會你哋。踢到入醫院嘅波，好接近。踢到入咗醫院嘅波，後面係啱嘅，但係點解要入醫院呢？自己鏟自己隊友入醫院嘅波。其實阿陳嘅答案係嗰個定義啦，係形容嗰啲隊友交出嚟嘅波啊，質量好差，你要好搏命咁樣去拼搶先至可以接到嘅，所以就叫醫院波。下一題，通坑渠，哇！呢個都好古老嚇。早年睇波，足球係橫轉踢過，通下佢唔係輸。就係呢個動作啦。佢係一個技術動作嚟嘅。通坑渠個前提係咪個坑渠塞咗？咁喺咩情況之下，你係覺得場面上係有樣嘢係好濕嘅？即係踢波嘅時候，飛隻波出去俾人哋。都係飛波，但係喺咩位置呢？頭啊！苦樂冇錯啦。冇錯。下一題，柯蛋，嚇！係咪嗰個守門員捉住咗隻球嗰個姿勢？冇錯。咁咁但係未啱晒，啱一半。守門員捉住咗個球之後，佢要點樣屙蛋呢？佢要坐住喺個球即係睇波嘅時候，哎呀，即係守門員，哎呀，守門員屙蛋啊咁樣。守門員甩手，個波入咗。冇錯啦，雖然唔影響最後嘅勝負咧，可以一樣俾你哋0.5分。今次嘅比拼係由高玩頻道勝出嘅。見到佢着呢件衫就知道贏唔到啦。今年世界盃我哋惡報。好，今期嘅獎品係睇波套餐。唔係應該我哋睇波嘅時候再上嘅咩？點解我哋都冇波睇？哎呀，你快啲説住佢。唉，唔理啦，有食唔食最大嘅一齊食啦，好嘛？有嘉士伯睇波先至夠過癮，一路陪伴利物浦，
最懂球迷嘅追求，同我哋一齊見證絕佳時刻。加士伯就係我哋最給力嘅絕佳第12人，懂追求絕佳時刻就飲加士伯，乾杯！乾杯！